我老細冇事，經我又攞咗，大佬我都唔係想出名，我淨係想返嚟花果山 chill 下，過埋下半世啫。上面嗰幾條柒頭，唔信我明。你呢條蛋散帶堆廢柴嚟扮晒威咁，又想氹我返去做神仙，我都明。我唔明嘅係，你個死仆街做咩殺晒我班 friend 嘅？不如你而家跪低認個錯，大家咪當冇事發生過咯。點睇？屌你老母！